而家進入呢個夜晚嘅時間啦，咁我哋咧就行翻入去呢個士林嘅夜市啦。夜市睇下有啲咩行，都係10年如一日啦，兩邊左右都有不同唔同嘅攤檔啊，大家可以選擇自己中意嘅嘢食啊、玩啊嘅公仔啊、射槍啊嗰啲全部都繼續 keep 翻有嘅。咁而家都係呢啲繼續可以行下咯。睇下裏邊有啲乜嘢。Abby 姐姐咧，啱啱喺呢度買啲雪條啊，佢話好好味，天然咁樣嘅，好似就係雪條咁樣，佢話好好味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再向前行，睇下啲咩睇下。左右兩邊嘅鋪頭啦，彈珠機啦，買衫嘅鋪頭啦，另外呢啲係我都唔知係玩咩，咁啊買衫嘅鋪頭啦，有飲有食嘅鋪頭啦，你睇個個都揸住一杯嘢飲，一啲食物，咁啊都已經睇到一定係好開心。呢度係排隊添啊！呢個係咩啊？地瓜球，跟住係冰淇淋，跟住我哋又再直行啦，望翻右手邊，哇！又真係好多嘢食喎。嗱喺呢堆位置裏邊繼續行，又真係好多嘢食喎。哇！而家人真係好多啊，係啊！呢度係烤菇，都好多人排嘅，睇下。嗱，佢嘅做法就係咁樣咯。但好多人排隊喎，呢檔都應該都幾好味喎。好，繼續再向前行。哇！越夜越精彩啊！越夜越精彩，兩邊都塞滿人。你睇排晒隊，其實我都唔知食咩咯。涼麵喎呢個，跟住左左右右兩邊。總之有食嘅地方，有呢個嗱，呢個又係排長龍啊！大腸包小腸，跟住同埋啲夾公仔嘅地方咧，通常都 full 嘅。嗱，真係好多呢個，真係要係啦。當日我哋食過嘅即子牛，唔知而家嘅味道係咪同翻呢個一模一樣咧？嗱，前面都繼續好多人。咁我哋行完一段時間咧，都轉翻右入呢個大東路捷運劍潭站方向行翻去啦。咁我哋準備搭翻捷運咧，翻我哋酒店嘅地方啦。咁呢邊啲細街咧，明顯地咧就少啲人啦。頭先個街咧就比較多啲人。咁如果你話而家嘅時間咧，就應該係9點鐘嚇，咁啊應該都人可能少咗噶啦。咁但係佢應該冇咁早收嘅，呢啲應該都開到我諗11點半嘅應該都有。咁啊呢邊少啲人啦。咁大家睇下同你哋嗰陣時行嘅情況下有啲咩唔同啦。呢個做咩啊？流選所，呢個唔知喺度搞咩，古古怪怪咁樣。係啊，啱啱 Abby 姐姐咧係一個飛鏢王啊！佢射中幾個波，玩2鋪已經。跟住姨話你咁勁咧，一定要送俾你。而家睇下我哋，哇！士林夜市舊區嗰邊，係啊，裏邊好多遊戲玩。好啊，我哋再睇一睇啊！嗱，呢個就係士林夜市嗰邊嘅裏邊室內嘅遊戲區，係啊，相對地係比較熱啲嘅。但係氣氛咧，就如果玩遊戲咧就比較好咯。即係你喺出邊咧食飽嘢啦嗰樣嘢嘅時候，咁跟住咧可以喺呢度咧就慢慢啊兩邊左右，跟住仲有後邊嗰條巷嘅玩下你嘅遊戲都可以㗎。好，我大家慢慢行下。可能夜咗啦，人都唔係咁多啦，開始都啊。由晏晝嚟到夜晚，士林市場咁啊，叫做多嘢玩啦。咁有啲嘢食下咁樣啦。咁你又咧，如果美食區咧，就亦都可以喺呢度咧就坐定定食嘅呢個入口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好快脆就嚟到呢個 Pokemon Center， 仲要係台北嘅喎。我哋而家就帶大家睇下啦，都幾大㗎。
啲都係毛公仔嚟嘅，都幾得意㗎。上一次嚟到九份，睇一睇原來係12年前。好，而家睇下行下，睇下有咩唔同。應該都有好多嘢改變咗㗎啦，不過大致上都係啦。兩邊唔同嘅商店，嗱，左邊、右邊係啦，好多唔同嘅商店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啲咩好食，行下睇下食下，係嘛？試下睇下，感受下，係啦，都係你兩邊啦。主要我覺得都係會好似澳門嗰個大三巴下邊嘅風格。或者你又可以話係似赤柱大街個風格。姐姐，好，九份街角。呢度係九份嘅老街，呢度咧好適合遊人嚟呢度行下街。係咪有啲食物啊？嗰啲各樣嘢咁樣啊？有嗰啲手信咯，可以買好多手信㗎都。有啲係食嘢嘅，有啲係買嘢嘅。我哋一齊睇下。仲有一個博物館喺附近喎。呢啲都係古代嘅玩具，同埋台灣嘅小食嚟㗎。Abby 姐姐，你睇呢個好得意喎，花枝道好似成隻魷魚咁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唔知個味道如何咧？陣間我都可以試下喎。呢個菇都好大個，不過你好似唔係好中意食呢種菇係咪啊？你話怪獸特展啊？驚唔驚㗎？唔係啊，博物館啊！怪獸博物館？係啊，上次我哋未見到呢個博物館咯，就係。哦，唔知有冇怪獸？你睇下嗱，呢度有蛇嗰啲喎。我哋上次就係睇啱咗呢個。啊！我哋啱啱見到呢度咧，行落嚟個感覺都幾靚。阿妹茶樓，試下睇下下邊，呢度有啲咩睇下？好，我哋向前睇睇啦，係咪啊？喺邊度嚟㗎？有啲咩睇㗎？你帶我哋睇下。好啦，我哋再向前睇下啲邊度嚟嘅。好，佢繼續啊！你又揾嗰個係咩嚟㗎？怪獸博物館係點樣㗎？嗱，黃金山城啊，佢哋之前應該係好似話係採礦，咁我哋睇下呢度嘅風景，感覺又比較靚咯，係嘛？呢度，咁呢個係一個茶坊嚟嘅喎，好似感覺好靚，望出出邊嘅藍天白雲咁樣咯。呢度好似我都見過有人介紹過阿妹茶樓，係咪？咁呢個都係啲飲茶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再行落啲，再睇睇有啲咩睇下。好似好多係飲茶啦、食嘢嘅地方啦。而家 Abby 姐姐咧就好想揾嗰個，好想揾呢個怪獸特展。咦，原來佢話到咯喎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嚇！咁我哋好擔心喎。
咁係咪要買票㗎？哇！呢度真係個環境好似好舒服咁。星屏戲院喎，星屏戲院，跟住呢度怪獸博物館啊！平時姐話真係想睇呢啲嘢，好奇怪。啱啱揾到一間戲院，係咪去睇下戲先？今日睇下有冇飛買。好啊，原來唔使買飛喎，今日。我哋試下睇下有啲咩睇下。星屏戲院，好，揀個位坐，跟住轉頭戲院就開放啦。哦，原來係一個博物館。嗱，你睇呢部機，播放機就係播放啲戲嘅，就係用呢個機啦。咁跟住，哇！呢個車都好有特色喎。當時係點樣嘅咧？木凳。好，咁我哋出翻少少睇下呢度有啲咩睇啦。哦，入戲院前有啲零食，買啲小食。係啦。好，咁你行翻出去啦。睇到星屏戲院。哇！我哋睇下原來嗰個遠景，山區其實都幾舒服，好涼爽而家。係啊，都好靚啊。Hello，咁我哋去完9之後，剩落到10啦，即係意思係9分、10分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去，好似係咪叫做10份車站啊？好，我哋慢慢睇下。兩邊都係㗎啦，一定係㗎啦，有食有買嘅地方。咁我哋就再繼續向前行，尋找翻。我記翻我原來去台灣玩呢啲車站都好似最少有10年前，係咯。咁我哋而家再睇翻究竟有啲咩分別咧？即係有時大家可能去好多旅行嘅人都可能未必會特登再去呢啲地方，咁我哋就試下影俾大家睇下，同之前嘅有咩分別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好啦，開始越嚟越熟悉嘅地方。咁有啲人覺得祈福啦，咁亦都你可以當係一個玩咁樣啦。當一種玩嘅感覺咧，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有條車站路軌啦，咁亦都咧啲人咧喺度排隊咁樣啦，慢慢影完之後咁樣去到睇下啦。好，我哋就睇下啦。我哋繼續行啊，睇下有啲咩唔同。好，行落去，咁我哋繼續啊。好，睇下前邊好似有架車添喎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，呢個玩意好唔好玩？咁天空都好多啦，升咗上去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睇下啦。啱啱車站嗰度有火車經過，咁我都好希望睇下啦，睇下架台鐵啦。嗶嗶嗶嗶啦，台鐵，快啲離開路軌啦，係啦，唔可以咁近啊！1拖4喎，呢架台鐵應該係咩啊？Abby 姐姐，我哋未試過行火車軌喎，係咪啊？咦，點解你今日咁得意嘅？點解有得行火車軌嘅路嘅？係咩嚟㗎？10份一個車站嚟㗎喎，咁所以佢有鐵路㗎，係咪啊？哦。係喎，咁嗰個燈又好得意喎，嗰個係飛1、2、3嘅喎，飛咗上天空係咪啊？
哦，呢個係一個物理嘅原理嚟嘅，因為佢裏邊咧燃燒咗之後咧，佢有空氣，空氣咧就咧喺嗰個嘢裏邊咧就升咗上去，係咪啊？哇！嚟咗一個升咗上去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又試下行下呢個啊，呢個都升啊！哦，係喎，好得意喎！嗱，佢啲天燈咧就慢慢咧升咗上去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去咗咧機場附近嘅一個Outlet，咁裏邊我覺得都幾多商鋪啊，咁亦都有名店啦。咁我哋啱啱去咗 Gap Outlet 嗰度睇下，咁我哋入去望一望啊，不如。好啦，咁呢度咧Outlet嗰度好多嘢睇下喎，咁我哋可以望下啦，嚇，好冇？嚇，望下，好啊，咁我哋就行下。好啦，咁目測嘅話咧，都有一啲大嘅名店啦，係又係小朋友至愛啦。喺邊啊？咁另外咧就再有啲嗱，其他都有啲大嘅牌子。咁啊，大家睇下，其實都有啲大嘅牌子。咁啊，都好多嘢睇下喎，係咪？係嘛？不過價錢上就我就冇入去參考啊，因為我都唔係太了解。睇下呢個好似又幾得意喎，有架海盜船咁嘅樣。店裏邊都好多人啊，咁啊隨便兜個圈睇下啦，俾大家。好多唔同嘅。都算幾大㗎，係啦，好多唔同嘅款式都有。我哋啱啱又行出去Outlet嘅另外一邊，我哋又可以睇下呢邊有啲咩特別嘢咯。上高就有個食嘢嘅地方，咁啊多數呢啲一定係買嘢嘅地方啦。咁我哋睇下，又係好多嗰啲名店。OK，好，睇下。